快問快答，即係你唔準諗嘅。呢個世界有冇外星人？跟住奧巴馬即刻答：呢個世界有外星人，但係我未見過。That's it。好啦，憑呢一句説話，好多人就揣測咗好多嘢啦。咁有冇 Area 51啊？佢話我冇，我哋冇 Area 51，冇傳説中嘅 Area 51。咁憑呢幾句説話，外界嘅人咧就諗咗好多嘢，而令到奧巴馬喺15號，即係2月嘅15號情人節之後咧，佢自己諗咗好耐啊！喺個訪問做完之後，諗咗成日，夜晚嘅時候，佢先至喺 Instagram 要做一個澄清出嚟兜。即係佢話咧，佢講外星人真係存在嘅，但我未見過。佢嘅意思唔係代表話佢已經喺地球啦。係啦，佢冇話過，我冇講過 Area 51或者美國政府有接觸過外星人，而係佢話我用客觀嘅角度去分析。